todo fim de semana.所以咪攞翻嚟屋企執揀咯。聽講喺皇宮裏邊嘅寶翻嚟㗎，個皇帝咧就賜咗俾個愛妃，個愛妃就好中意，結果死咗之後咧就攞去服咗咯。唉，大師，唔通呢隻玉碗有咩錯啊？呢隻玉碗咧就係夢中嘅冥氣傳音天文，係嘥好重嘅，而且咧仲係盜夢不分，怨氣沖天啊！咁樣嘅寶物咧能夠喺陽宅度擺放㗎。唉，咁我攞去當鋪擺咪得咯。當鋪咧都屬於係陽宅，你將啲煞氣咧帶到去當鋪裏邊，會有禍財之災㗎。咁大師點算啊？個辦法咧係有嘅，只不過乜嘢啊？而家我點做唔到㗎？嗱，我講你啦，啲煞氣咧又有西邊嚟嘅，你個窗戶咧又屬於東邊，嗱，我而家俾一個天氣你，你將佢咧擺喺窗口度，咁就可以咧將啲煞氣咧就走㗎。好啊，唔該曬大師，咁我照你咁去做，之後擺佢啦。